啊啲位食話咁快咧，又到九皇爺誕啦。咁九皇爺誕咧，響怡保咧，愛食啲乜嘢咧？梗係怡保特產嘅烏龜包啦。冇錯啦，烏龜包響今日開賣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去睇下嗰個烏龜包依家行緊咩價錢啦，跟住開到幾時 ？Let's go！呢度有賣啲咩包啊？呢度賣咩包啊？冇烏龜包，仲有啲嘢？有紅龜啊、黃龜啊、墨龜啊、果啤龜啊、strawberry、黃蟻、五谷、椰糖紅豆，跟住今年仲有一個新嘅，仲有新品啊？仲有新品可以透露？未透露住，未透露住啊？幾時透露？等佢出嚟先，未出到嚟啊！就到有蓮蓉啊、簡單蓮蓉啊、紅豆同埋芋頭，咁好多選擇啊！我哋有好多。OK，咁樣價錢點樣講？價錢大致上都跟翻舊年，係改變2個嘅啫。即係大概係5、6蚊之間。5蚊、6蚊、7蚊，壽刀就2頭半3蚊。嗱，你哋又知唔知道烏龜包係由嚟點樣嘅咧？留言俾我知道啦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